我哋嚟玩競爭者，今次要做一個新手教學，而且我又邀請咗一個嘉賓，佢個頻道名就係 RB 遊戲日常朋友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首先佢會用咩武器都得，而我就用個我嘅新手武器。揀啊！我揀十字路口，你揀一個。哦。揀武器，我用新手武器啊！佢冇新手武器，嗱咦？佢唔俾揀啊，咁就求其嚟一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我揀佢都唔俾我。大家用嗰個我試下用呢個特別模式啊吓。我用弓，跟住弓就面好平買到，各位盡量買啦，因為揀唔到新手武器。跟住後面一開始有左輪手槍同埋手槍，跟住仲會新手會送閃光槍，但係教大家用好教大家用閃光槍。近戰武器一開始應該係拳頭，跟住就係發生咩事？我唔小心自殺咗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啦。呢個地圖有啲難玩啊。係咯，好難玩。但我唔明白點解攞唔到個小刀子，就攞咗個雙擊。我而家冇開自瞄或者副瞄啊，跟住但係咧，我都冇開屋土噶吓。如果新手真係打唔到嘅話，先啦我。新手我建議開屋土咯。呢個就係用火金武器嘅。好啦，我冇用火金武器啊。用啲好啲嘅武器咯。我而家試下用光叉，盡量閃光槍就係佢會持續俾敵人好多傷害。你做乜嘢？做咩自己？我都唔知點解無端端凍咗一下，我唔知點射到個牆，然之後佢就凍咗我一下啦。閃光槍啊！閃光槍你就射，其實都會射到，就會咁樣連續扣血。跟住再玩。我講我冇開屋土，真係冇開屋土。我連我仲未瞄準到啫。你人呢？拳頭係拳頭可以雙重調噶。手榴彈建議用唔係呢地圖冇咁好用。閃光槍最多係呢個地圖跌咗。OK 嚟多次。咁就用個簡單啲嘅武器。OK，試下介紹下先。首先手榴彈就遠距離射啦，都係嘅，但係要睇下你射唔射得中。好，咁樣射落去就可以拔一下。跟住用拳頭就近戰。而家閃光槍啱啱講咗啦，佢仲要係有限制我哋嗰個開關次數咯。我想講，我武器都無法重新揀過。可以拉嗰個幾多度，但係新手你用自動自瞄同埋副瞄會好啲。Let's go。好啦，我而家無法用我一啲我想用嘅武器咯。OK， 好啦，而家開始用閃光槍啦，照攞隻。射出咗。即係用弓，你可以咁樣，佢突咗少少出嚟，都射落去個頂。好緊張咯 ！Oh my God, Jesus！ 我覺得我哋一陣可以唔使入私服啦 ，Michelle。我而家係可以雙重跳嘅，唔知點解。拳頭可以雙重跳。
喺邊啊？你試試咁樣揾對手嘅時候咧，你盡量滑行咯。咁對手見到你，佢都唔係好易射到你，所以咁樣偷瞄，會瞄完一下，跟住就電術。哦。OK，呢個係好，咁我今次就淨係用短管同你打。我短管好渣嘅啫。312。哇，死啊！喺呢個時候咁近就可以攞閃光槍。唔係啊嘛，又 OK。我哋玩，因為喺呢個模式係有啲唔同，所以我哋去試服先。而家要去試服先啦，等陣啦。OK，各位，而家有超多人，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加入咗師傅，仍然係1對1啊吓。仍然係同 Michelle 1對1，都係用翻一開始嘅武器，加油！好嘅。有個呢度全部都係自費非廣告 ，OK？我哋係冇課金噶。哇，好卡啊！突然間。新手武器啊，競技場嗱，競技場係最基本嘅一個地點嚟玩，所以好用咗呢個先。OK，我哋嚟用大家先唔好睇我嘅自己買嘅武器啦。一開始我哋就第一步槍，呢3樣嘢係新手武器嚟嘅，我哋就用閃光槍啦，跟住同埋拳頭啦，同埋手榴彈嗱，呢個就係新手組合啦。哇！發生咩事？嚇死我！OK，見到啦，係咪？OK，而家已經知道我哋嘅對手用咩武器啦，應該係最極新。哦，OK，好。電光槍啦，先攞出，唔係手榴彈，跟住直接掉過去啦。OK，係咁。手榴彈有個壞處就係攻擊好似短過嗰個背我夾。真係好渣啦！我想講，哎呀，點解你會有呢個嘅？呢個係新手武器嚟嘅。咩鬼嚟㗎？我淨係知我冇開 auto，所以我好暈。OK， OK，點解我見到你嘅槍係超級朦咯？我演示一次咧呢個閃光槍。OK， 嗱係咁樣嘅，對手射完出嚟係紅色噶，你盡量喺佢近啲直接射落佢個身係會快啲。紅色噶，我嗰係綠色嘅。我哋對手射出嚟嘅係紅色，自己射出嚟嘅係綠色。OK， 再嚟啊！但而家2-1，你盡量輸咗俾人哋。之後狙擊槍你要用嚟對咧，就係你不停喐嚟喐去，因為佢開一槍咧要等好耐先開到第二槍。咁人哋當佢等要開下一槍嘅時候，就可以即刻射。我而家使用最原始嘅武器同你打。哦，好似自己係閃光槍，閃光槍一下就可以。覺得我要輸喎。閃光槍你一下如果人哋如果人哋殘血嘅話，你仲要開閃光槍係冇問題嘅，完全。哦，
哦，你用十字弓。好，OK，而家低一分啦嚇，各位驕傲嘅話就好似啱啱咁樣輸咗。手榴彈先掉過去，盡量試下。但係你唔係好容易可以遇到佢個距離。差啲爆頭先，佢話人咧，小心啲走先。 OK，跟住再轉翻普通槍就可以。咁樣走位就難啲去射到。OK，跟住我哋嚟，好，我哋而家試下2對2下。有啲高手可能會即係100幾級嗰啲可能會唔同我哋玩。好，而家我同你玩2v2好唔好啊？我覺得係你等我一陣。我哋模擬一次。好，我哋同路人玩一場1v1先，都係用最普通。今次我哋用RPG，你玩一陣，跟住夠鎖匙就可以用，依然係最普通嘅競技場。今次嘅武器有少少唔同啦嚇，係要用鎖匙玩嘅，不過咧鎖匙解鎖嘅，不過咧就唔算好貴啦。RPG 依然係繼續點光槍，人哋咁樣掉個炸彈過嚟咧，你就會直接扣咗超多血。好 RPG 啦，今次一開始用 RPG 啦，好似啱啱對手咁，直接掉個手榴彈過去先。如果你咁樣近射到嘅話，就係減100血，遠射就50。咁你射2下就得噶啦。如果你次都50射3下就得。OK， 又係炸彈。射死我。彈血有啲難玩。彈血嘅時候盡量偷偷地射，你正面迎佢，你正面係對佢嘅話，佢射你一下你就死，所以就盡量唔好。157。而家我用十字弓。嗱，各位講明先，我係冇治療㗎，我唔係治療十字弓。治療都冇得。咁十字弓就有啲難，不過咧，你瞄準得好好就可以。OK， 呢個應該輸。好，用多次 RPG。射錯咗。OK， 人哋無論咩時候，你直接射個，跟住就揾場去掩護，射完就掩護，射完就掩護，一直咁樣。OK， 咁場都輸咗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練習場度示範先。各位要練習瞄準嘅話咧，用翻你自己有嘅武器啦。呢度就冇，呢度有特別步槍，好用翻新手武器先。今次用手槍、同埋背包。好，嗱，首先你咁樣見到咧，你咪企喺度射，因為到時敵人一下就，例如紅色呢個人啦，就係你嘅敵人，咪就係你嘅敵人咧，
就喺你前面嘣，咁就可以射上去。即係你一直喐嚟喐去，一直射。左輪手槍依然都係咁樣，但係如果你要射呢點係點射咧？就你可能間唔中停一下，等先瞄到。一直下一直射係最好。各位用我嘅而家隨機都係第一步先啦。打法啱啱先。OK，而家模擬一次。假如咧，我哋見到呢啲跳板啦，呢啲係正常要買嘅。但係如果係你個對手買咗，都係個對手用嘅話，咁你就趁機跳上去，即係一齊，即係你射埋佢嗰個嚟用。如果呢啲位人哋見唔到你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直接射，偷襲，一個射都得。開場喺佢前面啦，好似咁樣，你咁樣跳一下，跟住再過去都可以。OK，我哋而家再嚟一次實戰先。好，而家揾翻人哋嚟實戰，我哋玩2v2。OK，各位，而家開咗個2人嘅，睇下先。OK，今次個地圖係站台下。OK，而家開始先。第一鋪用我哋嘅特色步槍，全部新手武器。OK，照樣係閃光槍。OK，而家知道有2個灰色球就係呢個槍嘅功能。哦，狙擊槍好。好，我哋用十字弓，跟住其他全部新手武器啦。我建議大家用十字弓，因為如果新手嘅話就冇辦法用自瞄嘅話，新手用十字弓用自瞄係最好嘅。哦，好，我試過一次用自瞄先。你喺呢度揀遊戲，正常一開始已經有晒自瞄同副瞄，佢會係自定。OK，呢個就係跟住當你敵人喺你前面，佢就會幫你瞄準，跟住就射。即係你個瞄準嘅位掂到嗰個敵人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射落去，咁樣就好好用。OK，點光槍，我哋剩翻17滴血，殘血嘅話，咁就叫你隊友加油，因為你過去一下，俾佢呢個敵人射咗一下，照係死，咁就可以啦。OK，照樣係十字弓，做錯咗啲，呢度，跟住佢。呢個係會幫你瞄準到，你瞄準呢一點啦，邊咁敵人嘅時候，佢就會自動幫你射。哦，其實狙擊槍就係咁啦。如果你命中頭嘅話，直接150%夠晒，所以就係即刻死。就左線嘅時候，狙擊槍係一個超級好嘅選擇。
因為狙擊槍超級好用，熒光槍。慢慢左右左右翼，都係一邊度，一邊度就可以。OK， 你隊友都用緊狙擊槍，係啦，咁狙擊槍就係你咁樣瞄咗之後，跟住再射就係最好，最容易中頭。電光槍繼續。行都係左右左右。跌咗。係，所以呢個牆嘅後邊係咁樣。今日我哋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各位可以學到啲新手嘅知識啦，就算係少少都好。如果有咩做得唔好或者需要改進嘅地方，各位可以喺留言俾我。希望各位鍾意今次嘅片，希望呢段片係對大家有用嘅。多謝大家收睇。我嘅頻道名係 Michelle，我嘅玩家名都係 Michelle，各位想嘅話可以加我好友，但係請先喺留言區嗰度留言咗你嘅名。好，今日嘅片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